早晨，大家好，我係陳昌堯師傅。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好啦，又嚟到2026年嘅8月15日啦。今日農曆嘅7月初3日係星期六，係叫做辛酉嘅金雞日。就生於1981年嘅人呢，就叫做辛酉金雞。咁今日呢，佢伏吟，所以特別要注意嘅。嗱，雞呢就要同兔相沖，就沖一隻呢叫做乙卯嘅木兔，就生於1975年同埋1927年嘅人呢，就叫乙卯木兔啦。咁同時都沖一隻呢叫丁卯嘅火兔，就生於1987年嘅人呢，就叫丁卯火兔啦。咁今日沖兔之中呢，呢一隻火兔同埋木兔呢，就比較嚴峻嘅，皆因呢，佢哋係天克地沖，所以特別要注意啦。嗱，雞同兔相沖呢，通常係有咩問題發生呢？嗱，因為呢金木交戰呢，就會形成咗呢，好容易呢會受傷啦。尤其是小心刀傷、劍傷嗰啲啦。咁喺身體上方面呢，就容易呢嗰手手腳腳就會出現問題，受傷啦。咁感情方面嘅問題呢，亦都係比較容易發生喎。咁尤其是呢，特別係車禍啦。所以呢，今日過馬路嘅朋友同埋揸車嘅朋友呢，要特別要小心啦，小心交通意外啦。嗱，逢沖呢就必動嘅，所以呢，我建議呢，屬雞嘅朋友同埋屬兔嘅朋友呢，今日呢去多做善事，去捐下錢贈醫施藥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多做一啲布施將自己運程呢提高佢，希望呢今日可以逢凶化吉嘅。嗱，今日嘅三煞位呢就喺東面喎，咁東面呢就千祈就唔好動土啦。咁尤其是屬兔嘅人就更加不宜動土，因為東面呢係兔嘅方位嚟嘅。嗱，今日呢有兩個時辰要特別要小心嘅，一個就係早上嘅5點到7點嗰個辛卯時啦。咁另外一個時辰呢就晏晝嘅5點到7點嗰個丁酉時啦。咁呢兩個時辰呢要特別要注意啦。嗱，今日呢，如果想催財嘅話呢，咁最好嘅方位喺邊度呢？就喺東面嚟嘅喎。咁呢，因為今日嘅財神方呢，就喺東方嚟嘅。咁我哋可以向住東面走15分鐘去迎接財神啦。嗱，用咩時間比較好呢？就用晏晝嘅5點到7點嗰個丁酉時啦，因就係今日嘅財神時嚟㗎。嗱，好啦，我哋睇下今日有咩幸運嘅生肖啊！原來屬馬、屬虎、屬蛇、屬龍、屬牛、屬猴都係幸運嘅生肖嚟嘅噃。咁我哋睇下佢究竟有幾幸運啦。嗱，講到屬馬同埋屬虎啦，咁今日就有天月貴人去睇佢喎。咁講到屬蛇嚟講呢，咁佢就有福星貴人啦、天官貴人啦，同埋三合貴人去睇佢嘅。咁至於屬龍呢，就有六合貴人去睇佢啦。咁至於牛呢，就有三合貴人去睇佢。至於馬騮呢，就有個喜神去睇佢啦。咁故此呢，今日呢，屬馬、屬虎、屬蛇、屬龍、屬牛、屬猴都係非常幸運嘅生肖嚟噶。大家切記，想逢凶化吉呢，最好嘅方法呢，就係要多做善事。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咁就包你有運行啦。記得今日你所做一切嘅善行，終將都回到你自己身邊噶。大家多做善事啊！有一句説話要記得嘅，人有德就天不負，心有善就路自寬。緊記呢番説話。好啦，今日呢就講到呢度為止，聽日我哋再見啦。